我要話俾全世界人知道，我阿木我要做車手。我尋晚如果揸 GTR 攞我仔炒，你揸 GTR 死咗啦！今日咧就同朋友嚟到深圳啊，咁啊坐4號線嚟到善坑站呢度。咁我哋咧就 book 咗一間叫做深圳觀瀾格蘭雲天國際酒店，咁啊試住一晚，同埋順便都去試下玩下賽車咁樣。見佢上網評價都幾好，都有9分以上，咁同埋都 size 好大啊，咁36至到40平方米，雖然600零蚊，咁但係都試一試啦。咁沿住 E 出口行啦，附近都好多新嘅住宅大廈，感覺都唔錯嘅。咁行咗大概7至8分鐘就到咗嗰間酒店度啦，睇落外觀都好似正。入到嚟啦，咁大堂個空間感都幾夠，個大堂都唔會好似一般嗰啲大陸酒店咁樣好老土。上到嚟8樓落房，咁走廊都唔會好陰暗，同埋都幾闊落。間房都幾大啊，床應該都係4尺床咁上下。景就係對返內園啦，都算開揚嘅。佢對拖鞋都幾厚身啊，着落都幾舒服。佢衣櫃入邊已經有厚皮嘅枕頭，如果唔啱可以換啦。咁同埋都有啲熨斗啊、遮啊或者啲鞋抽咁樣可以用嘅。都有一個正常酒店配置嘅夾萬啦，咁仲有2件厚身啲嘅浴衣。飲品就要收錢，每樣8蚊。佢浴室入邊有浴缸啊，咁浴缸可以成個人瞓喺度都得啊。咁佢側邊個旗杆都幾大啊，就算200幾磅嘅肥仔轉身都冇問題。咁廁所入邊都有2支水可以用嚟啷口啦。咁側邊都有晒啲護理套裝。旗杆側邊嗰啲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，都係獨立支裝嚟嘅，咁就唔驚俾人加料啦。之後我哋落咗去下邊嗰間 gym room 睇下。gym room 嘅 size 都幾大啊，設備都算幾齊全。本身仲有游泳池啊，咁但係10月頭左右就休季啦。咁去揸車之前呢，我哋決定落樓下食咗嘢先。咁因為樓下自助餐廳嗰邊擺婚宴啊，咁所以我哋嚟到呢個中式餐廳嗰度食。咁我哋叫咗呢個小青龍套餐。前菜睇落就唔係好啱胃口啦。燒鵝係第一道菜啊，咁睇落賣相唔錯。燒鵝個皮幾薄幾脆啊，肉嘅味道就正正常常。呢個係呢個餐嘅主打芝士伊麵小青龍，即係龍蝦伊麵。佢肉嘅份量唔算太多，咁但係就幾掛汁。如果佢本身芝士味再出啲就會好啲。成道菜我覺得反而最吸引就係呢條斑魚，佢蒸到啱啱好啊，口感好滑，連我一個唔鍾意食魚嘅人都想食多啲。其他菜就唔一一介紹啦，咁基本上個味道都係中規中矩嘅。咁喺抖音入邊買呢，套票就係238人仔嘅。食完飯我哋就打車嚟到呢個業賓競速卡丁車場。我自己就第一次玩嘅，
見到人哋咁樣玩，真係未出發先興奮。咁基本上門票分兩種嘅，一隻就單人車，一隻就雙人車。單人車呢，一個人就100蚊10分鐘，雙人車就150蚊10分鐘。另外仲有啲頭套可以買嘅，咁但係揸車嗰陣時佢都會俾啲一次性嘅法網你用嘅。咁另外佢有優惠就買10送2，啲飛可以留返下次再玩嘅。咁我哋就拎住呢張飛去單人車入口嗰度排隊等。入場前要喺張飛後面簽個名，就係免責聲明嚟嘅。咁車場嗰度教咗你噶啦，咁轉彎嗰時要減速、鬆油門同埋踩煞車。咁跟住排隊次序攞車同埋拎頭盔。好簡單嘅啫，即係漂移咁點漂啊？一彎拉拉手掣，架車飆飆咁啊點啊？停咯！咁我就第一次玩啦，咁我話慢我朋友8秒左右，之後再玩第2場復出。正所謂贏人先要贏自己，已經比第一次玩嗰陣時快咗3秒。咁第3場呢，就有其他挑戰者一齊，咁我就排第3，1分03秒，成績都算唔錯噶啦。玩咗3場都攰啦，咁我哋都去買嘢飲，之後就離開啦。總結下，咁呢2日1夜嘅酒店同埋賽車嘅體驗都唔錯。酒店雖然唔係好新淨，不過都好乾淨同埋好大間。食嗰方面呢，就中規中矩。咁賽車場嗰度就今日條片就嚟到，下次會再嚟嘅。歡迎訂閱、讚好、like 我呢條片同埋我哋 channel，多謝晒，拜拜。